最後啦，咁我哋加翻塊做咗嘅牌仔裝飾，咁我哋呢個藍莓吸擊就順利完成㗎啦。大家好，我係朱 Sir 啊，咁咧都有一段時間冇更新 YouTube 啦，因為咧3月嘅工作咧真係十分之繁忙嘅，咁啊所以咧 YouTube 咧就更新得慢少少。咁都有一段時間啦，冇教大家整一啲簡易啲嘅蛋糕仔啦，咁啊所以咧呢一條影片就會教大家整一款啦簡單得嚟又好味嘅藍莓吸棘啦。咁吸棘嚟計咧，咁啊其實藍莓吸棘咧都係一個我自己個人喜愛嘅口味之一嚟嘅，因為藍莓咧個吸棘賣相啦，跟住又啡啡地啊，跟住有啲藍藍地又紫紫地色啊，跟住而且俾人個感覺又健康咧，所以唔好話我啦，我諗鏡頭前面嘅你哋咧都會中意藍莓杯子蛋糕噶啦。咁我今次分享呢個配方咧，咁啊做法係十分之簡單容易嘅啫，咁啊材料亦都係好容易揾嘅，咁啊唔難做啦，咁啊都係例牌嗰啲對白噶啦。好啦，咁到底呢個簡單易做嘅藍莓吸棘蛋糕點樣整咧？我哋而家就去片。好，我哋而家開始啦。首先呢，我哋就準備一嚿攤軟咗嘅牛油，咁重量呢就係100克嘅。跟住我哋就加入原蔗糖啦，咁啊冇原蔗糖嘅同學可以用白砂糖。咁重量就係82克嘅。然之後我哋攞手提打蛋器開中速打佢。咁啲牛油咧打到佢變蓬鬆咗之後咧，我哋就加入雞蛋。咁啊2隻雞蛋係大概100克到嘅，分次加入。咁啊好快攪拌完就第2隻㗎啦。好啊，咁啊打到啲蛋液同埋啲牛油完全混合晒之後啦，咁正常嚟講咧，呢個形態係非常之蓬鬆嘅，咁而且咧嗰啲糖粒咧亦都係會溶解晒嘅。跟住我哋就1隻檸檬刨皮啦，見唔見到好多檸檬皮啊，好香啊！跟住我哋分2次加入呢個低筋麵粉。同埋泡打粉啦，3.5克，繼續撈勻佢。咁記得一撈勻就好停手啦，唔好等佢攪拌過度。最後我哋加入檸檬汁6克，北海道牛奶58克，咁啊慢慢攪拌混合完成。咁都係嗰句啦，撈勻就算數，唔好俾佢攪拌過度。咁啊，最後我哋啲藍莓登場啦，大概係160至170克嘅，輕手攪拌混合完成。好，咁啊，最後啦，我哋滗翻啲蛋糕漿落去啦。好啦，咁啊到最後啦，我哋平均咁樣執翻整齊個高度啦，咁啊可以入爐噶啦。好啦，咁啊大概20分鐘之後啦，我哋就攞盤muffin出嚟。跟住咧，好快手咁樣擺2至3粒嘅藍莓喺面頭做裝飾。咁有時咧，中間可能要俾少少力，一或者揾啲刀仔撳一撳佢，等佢壓得好啲嘅。再嗱嗱聲擺翻入焗爐焗多佢5至6分鐘。好，咁啊大概5至6分鐘之後啦。咁我哋咧見到嗰啲藍莓喺加熱嘅途中啦，嗰啲藍莓汁慢慢咁樣漏咗出嚟，因為嗰啲藍莓汁咧有糖嘅成分啦，跟住佢就會慢慢咁樣黐翻喺個蛋糕表面度噶啦。最後啦，咁我哋加翻塊做咗嘅牌仔裝飾，
咁我哋呢個藍莓吸擊就順利完成㗎啦。藍莓蛋糕咧，切開咧，見到嗰啲紫色咧，真係好開心嘅。嗱聲食啖先。藍莓蛋糕咧最好就係暖暖地食嘅啦。呢個蛋糕嘅份量咧唔會太甜，跟住咧食落去咧，嗰啲藍莓咧喺個口入邊好似有啲爆漿嘅感覺，超級好食。好啦，今日影片又拍攝完成啦，咁啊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一款藍莓吸擊蛋糕呢？咁啊最後啦，又係綜合小貼士嘅時間啦。咁其實啦，咁啊製作過程呢就係一啲都唔難嘅。咁啊記得啦，所有嘅材料全部都要係 keep 喺室溫。啲藍莓啦，記得要抹翻乾個表面啦，唔好洗完之後留翻太多水喺度啦。跟住咧，咁其實有啲食譜咧，佢係會用急凍嘅藍莓嘅。不過我個人就唔太中意嘅啫，因為急凍藍莓咧，始終喺焗嘅途中啦，有太多雪水走出嚟啊，咁啊導致咧個蛋糕體個質地啊有啲變，同埋或者切咗出嚟咧賣相咧佢就會好似有啲唔係好熟嘅感覺。咁如果冇藍莓嘅同學咧，可以因應個人喜好轉下啲raspberry 啊都可以嘅。咁啊個賣相啊或者個味道上咧都係會係十分之好嘅。咁啊鏡頭前面啦有中意食呢啲簡單又好味嘅蛋糕同學，咁啊記得啦喺留言打翻個 yes 字咁。下次咧我會再諗下教大家整啲乜嘢簡單易做好食嘅蛋糕噶啦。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啦，喜歡睇我影片嘅記得訂閱俾你 share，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拜拜。